呢度真係有，竟然有露營車屋。哇！今朝蒙查查，好大霧。日出嘅時候啊，我哋啲團友喺度啦。琴晚我哋就係住呢間屋啦。呢間屋有4個人啊。我轉下先。早晨啊，各位。呢度下邊呢就有一堆乳牛，跟住嗰度呢有人嗰啲旅遊車嗰啲卡。上面呢酒店呢就係我哋住嘅地方啦，有一大排。我哋呢就可能住某一間嘅，呢度叫做天池度假酒店。天池，我哋間酒店。早8點鐘，我哋今日出發去阿爾山森林公園。而家嘅氣溫大約係8度。早晨啦！今日嚟呢個呢就叫做駝峰嶺天池。而家我諗大約10度到啦。駝峰嶺全部都係呢啲木棧道，唔錯啲風景。呢個就係駝峰山嘅天池啦。哇！今日呢度個風景好靚，呢個池都好靚。嗱，呢度就係周圍我哋啲團友或者其他人啦。景色非常之一流啊！駝峰嶺嘅天池啦，呢度就係。而家冇人喎。天池美景，呢度喺個黃葉嗰度。你們沒有直接下的嗎？好啊！movie 係啊！呢個就係駝峰嶺嘅天池啦。OK， 天池。呢個天池嘅靚景。狗都要上嚟啊！同嘅靚景。我哋越嚟越高啦，行得高處睇呢個湖嘅全景。我的天哪！高空那麼低。呢度呢就係駝峰嶺嘅天池啦，你睇下呢個景幾靚。個松鼠啊！突然之間。它吃餅啦！哇，走咗咯！喺度捐睇我哋，係啦，哇！誒，上咗嚟喎又。它不吃餅乾。哦，它看到花生就好了。它沒看到花生，看到花生它就會停。呢度有個俾雷擊中嘅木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落山，仲有500米就落到山㗎啦。我哋而家11點鐘啦，落返景區，跟住去下一個景點啦。我哋而家呢就去大峽谷，呢度就係大峽谷嘅入口。呢度就係大峽谷啦，都係喺呢個阿爾山森林公園嘅景區入邊嘅。呢度落去，一路行落去下邊。呢度就成條路啦，等陣我哋就會咁樣行噶啦。呢個就係大峽谷啦。行啦喎！係大峽谷，係呢個阿爾山森林國家公園。我哋呢頭先喺個欄杆度擒咗嚟睇呢個峽谷嘅彎位。
上面落咗嚟。麻煩幫我拍張照可以嗎？兩邊嘅石頭。哇！呢棵同佢拍到近景好靚。有隻松鼠喺度啊，唔喐㗎，冇細隻，冇嚟得咁遠，可以就喺嗰度啦。我哋而家嚟去個景區啦，上面就係景區啦。好啦，呢個大峽谷行完啦，上咗去。喺呢度買咗2條粟米，好抵啊！6蚊一條咋，仲喺景區度添，係咪？我哋今日呢就喺呢個興安自助餐度食午餐啦，而家已經係1點鐘啦。我哋架車啊，我哋今日嘅午餐。一路食一路。我哋而家呢就係去今日嘅第3個景點杜鵑湖。而家嘅室內氣溫係大約係14度。個湖嘅呢一忽仔。哦。今日，所以我哋今日淨係1個鐘頭就可以得啦。杜鵑湖啊！真係好靚。哇！呢度就係個杜鵑湖4季嘅景色啦。你最中意邊個呢？4個都咁靚嘅喎。就係杜鵑湖嘅景區啦。啊！出邊已經係杜鵑湖啦，好大個呢度，兜過嗰邊都仲係一大個湖泊，好勁！呢度啲人行緊入嚟啦。今日呢，就係去呢個第4個景點，叫做石塘林。而家已經差唔多4點啦，而家係14度。呢度係石塘林，我哋今日第4個景點啦。帶埋一齊影啦！石塘林啊，呢度就係。見到就得㗎啦。嚟啊！過嚟呢度影。你擺前面有啲。呢度就係月心潭啊！只有呢度有湍急嘅河水。啊！一片嘅黃葉。三潭峽嘅4季啦，春、夏。如果加有啲人喺入邊，會唔會更加靚？當然啦，加你喺度更加活潑可愛啦。係日落啦，係鵝牛潭，成個山林都係鵝牛，唔知點樣一大堆，冇人揾到啊！我都一定揾唔到噶啦。鵝牛潭啊，仲喺度研究緊隻牛點樣睇出嚟。呢個大師 Gordon 喺度幫啲團友影呢個日落金山啊！呢個景好靚㗎都。呢兩個姊妹好 cute 嘅，呢度。呢個就係石塘林啦。而家行過門口入口就去咗今日第5個景點啦，三潭峽。呢個呢，就係個景區嗰個圖啦。我哋
會去呢虎石潭，我覺得好多景點喎。虎石潭、鵝牛潭、興安金江、第一重、人和谷、月心潭、觀景台，個半鐘頭。而家係6點鐘，哇！有個日落㗎。我哋而家呢，就離開呢個三合潭去食嘢啦。我哋食早飯啊，6點鐘就食早飯啊，食呢間。今晚嘅晚餐。佢飲㗎。就是我的宝贝娃，脑袋充满奇思和妙想。我就是你的宝贝娃，乘风破浪跟梦想起航。蜘蛛结网，结出一圈圈希望。鸟语花香，蜜蜂把甜蜜收藏。美丽的风景，走走看看，短暂的人生不留遗憾。快乐健康与你常相伴，愿你快乐每一天。生活中总有沟沟坎坎，拿得起放得下心里暖。平凡的日子顺其自然，愿你快乐每一天。人间有味是清欢，辗转寻意为平淡。莫笑我不以青山，凛然留一身寒酸。人间有味是清欢，把酒解一夜长淡。我嫌我粗茶淡饭，冬过春寒，添一